睇唔睇到去邊？呢個燈嚟啊！好蚊，我去探朋友啊！見唔到我？學鬥營地啊，應該都年幾，起碼都年幾2年。前邊都冇人，佢哋包場唔通咁清靜？霸佔涼亭啊！佢哋，哇，包場啊！哇，幾好啊！太好啊！哇，有幾可咁靜啊？喺呢度，冇幾可咁靜喺呢度。學鬥喎，係咯。有幾可係咁靜啊？頭先我見到個月光㗎。係咩？係啊，喺下邊。唔係喎，今晚應該先翻住有得追。我已經吹得，咪得咯。跟住我同佢講：哇，你唔好理我啊！係。我哋有個朋友成年冇見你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將啲嘢擁過啲啊！真係大秒啲啊！佢企下先。咦，睇嚟佢紮營喎。有冇紮營啊？阿師兄係我哋鄰居啊！我哋邀請佢過嚟，俾一碗酒佢啊！俾一碗酒，懟人哋一碗啊！真係幾清靜，幾勁！好少可咁靜咯，真係好少可。喂，我呢個特價38蚊咋呢個餐。38蚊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安格斯芝士。正啊！係啊！哇！你睇學鬥營地幾正？呢堆人咧包場霸佔涼亭啊，仲喺度。